手腕骨折啦，或者學名稱之為咧牛骨嘅遠端骨折咧，通常咧就喺一啲高處啦，或者平地咧唔覺意跌親之下咧，手撐落去咧就形成嘅。個骨折位咧，其實就喺依個遠端嘅牛骨啦。啊，有咩症狀就係如果佢跌親之後咧，就會紅啊、腫啊，甚至變形。最嚴重嘅病人咧，有機會咧滴骨撐出嚟，產生依個開放式嘅骨折。咁呢種骨折咧，要及時去處理咧，就嚟到我哋醫生度咧，除咗同佢診斷啦，照 X 光確定骨折嘅嚴重性咧，亦都要同佢咧做一個復位嘅治療啊。然之後我哋根據佢骨折嘅情況咧，去決定治療嘅方案。喺細路仔嚟講，因為咧前臂咧有一個叫伸長板嘅重要組織，佢係咧令到貢獻將來隻手伸長。嘅一個重要嘅組織，如果冇處理好咧，有機會隻手會變形啊，或者係出現長短手嘅情況。咁喺細路仔治療嘅情況下咧，通常就會同佢落鋼針啦，同埋打石膏喺全身麻醉下造成嘅嚇。咁喺大人或者佢老人家咧，如果佢骨折嚴重啦，影響到關節面啊，我哋或者佢係唔穩定咧，我哋都會建議佢咧做一個開刀嘅手術嚟到擺鋼板同螺絲咧釘翻個骨。然後咧進行一個復康嘅治療。